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阿 Yan，歡迎嚟到我嘅 Cycle Kingdom。今日係第7集。好啦，咁上集回顧啦，咁整咗一個嗰個叫咩呢？嗰個 XP Farm 啦，咁終於整好咗啦，咁係成功 work 緊啦。之後裝修咗嗰度，裝修咗一陣啦，咁就變咗好靚啦，算係。係啊，撳錯掣。好啦，咁而家就帶大家去睇下啦。不過咁係啦，由於全力係整嗰個 XP Farm 啦，所以間屋冇乜點整到。咁就帶大家睇下我整咗嘅 XP Farm。咁我喺度開咗一條路直接通落去啦。咁之前係用嗰個位呢度落去啦。咁就係啦。咁而家我開咗一條新路，咁樣就直接通落去。咁呢啲未整好嘅周圍啲牆嗰度啦，哎呀，敵機叻係啦。周圍啲牆嗰度呢未整好㗎，咁今集整埋佢啦。呢條通道，咁呢度就係個 spawner， 嗰個 spawner 係啦 spawner。呢度就係嗰啲怪跌落嚟啦。咁我喺呢度就起咗個附魔室，咁樣。呢邊就諗住做儲物室啦，未起嘅。咁嗰個 spawner 喺下邊啦，呢個都係儲物室啩，唔知啊。咁呢度就係brewing room 啦，就做藥水啦。咁呢度門呢，就係通向下邊嗰個電腦嗰度啦，就係呢度啦。咁我都鋪晒啲，呢兩個。哎呀，冇 cobblestone 啊！點解嗰兩個會咩嘅？將佢轉埋做 cobblestone 啦，佢原石。係啦，呢個就係好似機房嘅物體啦。咁啊，下邊就係維修嘅。咁將呢4個變埋做 cobblestone， 咁繞長一周俾大家睇下啦。咁呢，你會見到呢度 Occasion Do Not Break， 呢度呢就係嗰啲怪物啦。咁啊，水電梯嗰度嚟嘅。咁因為我之前想換晒，即係換牆呢，換晒呢啲 cobblestone 啦，咁剝爛佢，跟住哇，搞到 GG 咗啦。好啦，咁上返嚟，咁個開關就換咗呢度啦。4眼燈就提示我眼燈係開定着啦，下邊嗰度。咁開住先啦，咁我就俾大家睇下我嗰個 spawner 點樣整嘅啦。喺邊度啊？呢度。係啦。咁好似上次咁啦。咁水流，咁呢個就整咗啲梯階俾佢，等佢唔好容易啲入去啦，唔好跳下跳下，跳極都跳唔到入去啦。咁呢度就換咗啲閘門啦。係啦，即係改良咗上次啦，即係比起上次改良咗啦。咁下邊呢度再加多個水流喺呢度，跟住就呢度都換埋水閘咯。不過冇乜所謂，我諗水閘同牌都冇乜所謂。咁就係啦，就係改咗呢啲嘢啦。咁其他都一樣。喂，我上唔到去。有個唔好處就係我上唔返去喺呢度。咁
點算呢？算啦，我唔想再整呢啲嘢啦。咁我哋跳落嚟啦，應該唔會死嘅。係啦，咁呢度都加個水牌，跟住呢度等陣，你會見到呢度同上一集唔同啦，因為我加高咗一格啦喺呢度。boom，喂，仲有咁多血嘅我，唔知啦，但唔知有冇做錯。唔理啦，係咁就係咁啦，總言之 work 啦呢個嘢。咁今集做咩呢？今集做今集呢就做將呢條梯全部變晒呢啲平滑嘅石頭啦，係叫咩呢啲？就咁叫 stone 啦。好，咁都係會 off cam 做嘅。好啦，而家就 off cam 啦。轉頭見。好啦，返到嚟啦。咁啊，條通道呢就整好啦，擺好晒啲火把啦，換好晒啲牆。咁啊，幾靚啊！個人嚟講，我嘅藝術細胞算唔係咁好噶啦。咁啲 torch 咁樣放，唔知 O 唔 OK 呢？咁可能有啲好啲嘅方法啦，但係費事再搞啦，太難啦。係啦，就咁先啦。呢條通道就咁呢，今日仲有嘢做啦，就係先放低啲嘢先。嗱，而家熄咗燈，係等啲怪出嚟啦。個箱就嚟滿啦，咁就整多幾個箱。係呢啲呢，甲呢都係喺怪獸身上跌出嚟啦，有好多都好正啦。係啦，就係咁樣。咁呢就點好呢？好啦，整多個 chest， 跟住擺低啲嘢先。啲 chest 嘅嘢遲啲再執啦。咁係啦，炭要攞返幾嚿，箭就是但啦。水桶一個夠。咁啊，準備下就去掘礦啦。呢個 unbreaking safe touch， unbreaking safe touch， 整多4個1、2、3，唔使噃。2個 pick 3個 pick 夠噶啦。咁點呢？鏟冇乜鏟，整多2個，2個石大啲啦。我哋今集呢就去掘礦啦，又係。咁見到嗰個封咗啦，咁嗰邊係有一個未探索嘅礦啦，咁準備去探索下嘅。哎呀，我做乜啊？係啦，探索之前呢，我做咩啊？救命啊！我唔知自己做乜。探索之前呢，就要洗晒我啲經先啦。等我啲經去到30，跟住附一樣嘢，咁就係啦。附完一樣嘢先出發啦，唔係我死咗之後就又嘥咗啲經啊！我而家好怕死嘅。
我呢度做唔做翻好似上邊嗰個，即係上邊嗰個撫摸室咁樣呢？睇下點先啦，得閒就整啦。打怪，快啲到30D啦！好啦，呢度 cut 下片先啦。好啦，唔好意思。好啦，又翻到嚟啦。咁啊，30D啦，開翻個燈咁啊，係啦。咁而家諗住副癖啦。我副咗好耐癖嘅，但係副極都副唔到一把 Fortune。唉，我副咗2把啦，其實一把 Stealth Touch 啦，一把 Unbreaking 啦。咁啊，係啦，都算幾好啦。不過呢，唉，唔該啊，俾一個 efficiency 4啊，最多係幾多啊 ？efficiency 唔知最多係3定4。我通常會揀最多字嘅，因為感覺上咧多字咧佢塊個 pick 會好啲嘅，好似。但係有陣時都唔係，算啦。總言之，我覺得多字應該會好啲。咁嚟啦，1、2、3、7。我想要嘅 Fortune 啊，但係2啫喎，最多係咪3呢？好似咁，我用唔用佢好呢？ Fortune 得個2啫喎，我啲鑽石大家都知道啲鑽石都係惡嚟嘅啫，咁就轉唔轉佢哋好呢？算啦，忍下手先啦，唔好轉住，好似買股票咁樣。好啦，咁啊，清理埋啲怪，咁又上路啦。快啲死！咪錯！嗚呼！得個死呢。放翻低腐肉，好啦，咁我哋就出發冒險啦。帶多個 Unbreaking 嘅，咁應該夠使夠用 Unbreaking。Fortune 2，Efficiency 4，暫時唔用住啦，因為係啦，咁我要將我啲鑽石整到價值最大。咁呢度後邊有個礦坑啦，咁就就掘佢火夠唔夠呢？整多一啲 torch 先啦。個薯仔喺度做乜啊？個薯仔有大把啊，我唔要啊！我唔要薯仔啊！好啦，我哋出發咧。哇 Enderman， 對唔住，暫時都未夠你抽住。你係大佬，我係細佬，唔夠你抽。哇，咁多 Enderman， 因為喂，有鑽石，哇，正啊！Stealth Touch 係咪 Stealth Touch？係啦。哇，1粒、2粒、3粒、4粒、5粒，哇，都好，唔錯。再睇下佢有冇隱藏。有時佢好衰嘅，收埋即係唔俾你睇到，唔係楞住嘅。咁係啦，咁啊掘乾淨啲，睇下有冇要收埋咗幾粒鑽石咁啦。係啦，話說終於升級啦，我啲工具從呢個石器時代升級咗鐵器時代啦。
我好驚啲 Iron Man 太邪惡啦，佢哋。咁我開始用翻啲鐵嘅嘢啦。哇！呢度啲資源好多，但係已經走到盡頭。哎呀！哇！唔好望住佢，你唔好打我。我好人嚟噶嘛，點可以打我嘅呢？哇！2隻啊，大佬！唉，唔敢同你哋隻抽。咁睇下呢度有冇嘢啦。喂，有鐵喎，交佢先。而家有咗個經驗塔啦，咁我就唔需要再掘礦攞經啦。咁攞經就方便快捷好多。哎呀，唔記得計時間添。哎唷，稍等啊。係啦，上集應該得23分鐘啦，冇記錯嘅話。咁因為Miss 即係計時嗰度呢冇做得好好啦，咁所以就好驚你兩隻嘢啊！唉，我就係成日都死喺佢哋手上。咁落下邊冇嘢，咁就上去啦。上面都冇嘢。Excuse me。咁係啦，咁今日嘅探險就到此為止啦。掘到5粒鑽石，哇，正！咁返屋企擺咗呢啲鑽石先。但係天黑喎。係啦，終於有個經驗塔啦，唉，太開心啦我。但係跟住嘅問題又嚟啦，又冇羊又冇雞啦，咁啊就做唔到箭啦，又做唔到呢個羊嘅，即係攞羊毛啦，做多幾張床。係啦，鑽石擺邊啊？好啦，到而家為止有34個 Odd Diamond。如果 Fortune Pick 會點呢？好期待嗰一刻，用 Fortune 敲鑽石，跟住哇爽啊！但係我個 Fortune 熱呢，有冇可能整到滿級呢？好啦，跟住做咩好呢？哎呀，電話。咁冇乜嘢做，落礦洞又唔知去邊度。咁俾大家睇下我個坑啦。咁又有 slime 啊，好嘢。哎呀，唔力機。咁係啦，就終於掘到去比較低，哇，好大隻。哎呀！細隻 slime 好正，周圍都係 slime。可能近沼澤啊，所以就特別多 slime 呢啲嘢。咁係啦，大家睇下啦，我呢個就係我嘅礦井啦，你可以當佢。咁嗰啲牆有待修飾啦。咁我想呢，就呢度咁就可以上落啦，做。咁跟住呢，就想譬如每隔一層咁啊，楞一條，即係建一條橋咁樣過去，楞住黐住呢度咁樣啦。跟住又係嗰邊又係少少咁樣啦，做到好似科幻 feel 咁嘅物體啦。咁唔知做唔做到啦。咁暫時首先要清理下邊，或者要掘到去最底層6啊。我唔記得最底層幾多啦。總言之，去到基石嗰度啦。
咁係啦，仲有啲工程要做，咁暫時擱置啦呢個。嗯，雖然係啦，等我 upgrade 咗我啲裝備再嚟啦。之前我係用石壁 Efficiency One 呢，咁樣嚟即係嚟掘呢度嘅，咁用咗好多時間。咁而家就不如去探險啦。咁反正都咁多裝啦 ，Skeleton。反正都咁多裝，就去探險下啦。哎唷，上唔到，我呢度都係未整嘅。咁等我一陣啊。咁我喺一個位置度發現咗新地洞，咁就過去睇下啦。攞水，放低啲鐵。個新地洞嘅坐標呢係9同-212啦，咁我哋就走過去啦。走過烽火的大地，搞呢度。-212嗰邊。-212啊，係啦，嗰度。哦，呢度。封返住先。係啦。咁個地洞就喺呢度啦。煤啊，掘煤。咁應該會好悶嘅噃。嗱，唔好怪我開坐標啦，因為我真係好怕死嘅。咁萬一我死咗，我都知道我死咗喺邊度，執翻啲嘢啊。因為好大陰影喺 Minecraft 度死。當你成身拎住啲鑽石嘅時候，死一死呢，真係欲哭無淚啊！好似爽啲喎，用鐵劈掘嘢，係咪快咗？又做盡頭啦，咁少嘢嘅。我呢個係 unbreak 嘅就係啦 ，unbreaking。我而家要煤啊，因為之前大量燒石呢，咁啊燒咗好多煤。咩都要啦，總言之。不如咁啦，呢啲無聊嘢我就 cut 一 cut 先啦。咁去到鑽石，我再開一開 cam 咁樣俾大家睇啦。好，係咁多先啦。好啦，返到嚟啦。咁雖然都係未揾到鑽石啦，但係揾到一個新嘅呢啲啦，唔知叫咩。係啦。咁就係啦。咁好似係第一次冒險啊，喺呢個系列裏邊。咁就既然未試過，咁啊俾大家睇下我嘅冒險啦。希望唔好咁快死啊！咁希望揾到鑽石啦，喺呢次冒險當中。但係我真係冇乜嘢講。係啦，咁啊趁呢段時間又賣下廣告啦。咁睇上一集
好多即係有時好多口誤啊，咁都唔發自己唔察覺啦。咁就我記得上次臨尾我好似講 Episode 7，咁其實呢集先係啊嘛，咁啊唔發覺，跟住就 po 咗上網啦。嗯哼，OK。咁係啦，咁賣廣告啦，咁啊你中意我嘅影片嘅就麻煩你 like 一下啦，咁我好開心啊！咁我上一段影片呢，有人 like 咗，雖然唔知邊個，但係都好開心啊！咁如果嗰個人繼續睇嘅話，即係繼續睇我嘅系列嘅話，咁啊繼續 like 啦。咁唔係嗰個人都可以繼續 like 嘅，其實咁。係啦，總言之，我好開心啦！如果有人對我嘅頻道有一啲支持啊，或者有啲反應嘅話呢，咁係其實對係啦，咁啊對我係一個好鼓舞嘅事。哎喲，要上去啦，要上去，點樣上啊？哎喲，話係，點啊？好邪惡喎呢度，唔好有掛喺後邊推我就得啦。哎喲，OK 啦，就咁樣，咁就搞掂咗啦。有啲黑，咁呢邊乜都冇咯。好啦，咁我哋去另外一邊睇下有冇，哇，又係熔岩，喂，有鐵，冇嘢。咁我哋去另外一邊睇下啦。咁係咯，冇錯啦。喺揾到鑽石之前，我係唔會完呢一集㗎。哇，係，其實我都唔係好認得路點樣返屋企啦，已經。咁冇所謂啦，有坐標係萬能嘅。我要鑽石啊！俾個鑽石我。Oh shit！我個水桶啊！我唔小心撳錯咗個水桶冇咗啊！咁唔緊要，好彩呢度有水，但係要慢慢爬上去。快啲咧！唞氣。快啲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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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哇，好驚啊！好高啊！喂，落到！喂，等返！哇，嚇親！哇，爭啲死！好驚啊！好，搞掂埋呢度。安全起見啦，圍一圍佢先。OK，咁啊，探下啲路鑽石，我要鑽石，俾啲鑽石我。哇，有嘢死咗，死得咁突然嘅。哎呀！No，哇，有金啊！封個水先，點封啊？呢個水係點噶？哦，咁樣，咁就咁樣啦。好驚，有金啊！
嗯哼，唔錯啊，有金有鐵。哇哇哇！冇等陣，呢度 OK。嗯，上返去又係水啊，好煩喎。嗯哼，咁仲有呢度。OK 啦，唔錯，但係已經到盡頭啦，乜都冇。搞錯啊！呢個洞原來乜都冇。好啦，既然乜都冇就，時間又差唔多啦。中意嘅就訂閱下啦，唔中意嘅就 dislike 下啦。好啦，今集係咁多啦，我哋殺咗隻 zombie 做結尾啦，推佢落熔岩。推唔到喎，哎呀，算啦，就咁殺咗佢。好啦，今集係咁多啦，多謝各位，得啦，拜拜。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啦。咁經過一輪探索之後呢，又發現到一個 spawner，咁而家就過去睇啦。zombie，唔好理佢哋住。係啦，咁又係一個 zombie spawn， 點讀 spawner。咁我已經有一個 zombie 嘅 spawner 啦，所以唔係咁需要佢啦。但係我需要佢裏邊啲嘢，我要 watermelon， 我要個西瓜。好啦，light up 咗附近啦。咁我哋開箱睇下佢有啲咩呢？噔噔噔噔噔，極之失望，非常失望，都係啲冇用嘅嘢。好啦，第二個箱，基本上有用嘅，好過冇啦。咁但係我最想要嘅 watermelon 唔喺度啦。Projectile protection 3，搞錯啊！孤寒，你俾啲 watermelon 種子我啦，好似要喺啲 cave 先有。好啦，咁係咁多啦，呢啲插曲嚟嘅啫。好啦，再見。哇，係啦，終於揾到鑽石啦！話咗揾到鑽石先至完呢集噶嘛，哇，好多怪，哇，好危險啊！係啦，話咗揾到鑽石先完呢集噶嘛，咁而家揾到鑽石啦，咁今集真係完啦，好多謝各位，睇唔睇？想唔想睇埋我掘嘢呢？ Safe touch， 好啦，短得2嚿，太過分。
好啦，睇嚟真係冇啦。好啦，咁就係咁多，多謝各位啦，拜拜。